我係 Angelina Charlotte。今日我要同我嘅孫女媽咪一齊去同大家解鎖澳門嘅新玩法。第一站肯定係嚟我最中意嘅觀音像遊樂園啦。靜靜雞話俾大家知啦，喺呢度係完全免費㗎，近海邊風景又好喎，而且大人仲可以放心俾小朋友盡情咁玩啊！媽咪，快啲過嚟睇我係咪好似飛啊！哇，好嘢啊！喺呢度玩完仲可以行過嚟觀音像打卡添。午餐時間到啦，喺澳門當然要食最地道嘅土生葡國菜啦，跟住澳門最 hit 嘅美食平台打卡，實冇錯啦。我最中意嘅明星姐姐都去過嗰度食噶喎。媽咪，我哋快啲行啦！豐收台係我同我寶貝嚟得最多嘅一間葡國菜餐廳。喺呢度，周一到周五有好多種唔同種類嘅行政套餐，完美咁幫我解決咗好多選擇困難症啊！哇！食炭燒羊扒梗係要大啖食先好味㗎啦。好香嘅炭火味，羊肉嘅汁水喺口腔入面炸開，真係越食越上癮啊！哇！我最中意嘅葡撻嚟啦！你睇，今日好得意啊！每次嚟咧，我個寶貝女都要嗌葡撻食嘅，佢最中意就係呢度嘅葡撻啊！哇，好好食啊！下一站我哋帶大家穿越時空任意門，解鎖400年歷史嘅打卡勝地。